今次就同大家去睇下呢一啲嘅汪精衛啦、陳碧君啦，或者等等佢相關嘅人士嘅手稿咧，希望可以睇下會唔會發掘到一啲嘅新嘅資料啦，同希望亦都觀眾朋友啦可以去睇下呢啲嘅手稿咧，會唔會再有一啲嘅資料啊、人物啊，大家認識嘅咧，都可以同翻我哋去講啦。今日咧，我想同你分享一啲對我哋嚟講咧係好寶貴嘅一少少藏品。呢啲咧入邊咧都嘅手稿咧，而家咧都出版咗喺我哋一套書，叫做《思後苦橋獄中手稿》。我哋睇嘅咧就係真跡。呢個係周學昌嘅作品。周學昌係南京市長。佢嗰陣時寫嘅係丁亥年，丁亥年應該會係喺1947年，大約係喺嗰段時間。因為我哋就咁去計翻嗰個天干地支就可以睇得到佢大概寫個時間。點解會喺呢段時間會夠寫呢啲嘅詩俾佢？呢個係俾我爸爸嘅，佢呢個咧係文傑先生，就即係我爸爸何孟衡。當時何孟衡咧，因為佢同汪精衛嘅關係，其實個關係就係佢個女婿，所以咧都被捕入獄。咁就喺南京嘅虎橋監獄嗰度坐，咁樣咧呢啲係佢同囚嗰啲囚友。咁我爸爸放監嘅時候，即係1948年3月出監嘅時候咧，佢就將呢啲手稿帶出嚟，一路珍藏，一路由中國大陸一路帶到去香港，然後由香港帶到去長駐嘅美國。所以咧呢啲已經珍藏咗好多十年。哇！到而家計翻數下手指都80年咁滯啦。同埋喺嗰陣時都可以咁樣去喺監獄嗰度攞翻出嚟，都唔容易喎，收藏到而家。係啊，佢嗰個雲煙散憶嗰個回憶錄後入邊咧都有講，佢要帶住呢啲文物出嚟。佢好寶貴，佢覺得同埋家人之外最寶貴嘅就係呢啲嘢。一來嘅就係講啲書法啦，二來嘅就係講佢喺入邊嘅點解會去寫呢一啲嘅詩啊，作為一種嘅書法啊，其實都值得考究㗎。係啦，呢一首咧就係潘旭貴。潘旭貴咧呢個人有啲特別嘅咧，就係佢曾經咧係個清官嚟嘅，即係佢亦都喺我公行刺攝政王被捕嗰陣時咧做過獄卒。咁喺入邊嘅時候就睇到我公嘅供詞。咁佢覺得咧呢個係好重要嘅文獻。所以佢收起咗，後來咧就交俾我婆婆陳碧君，咁由陳碧君就再轉俾佢嘅大仔汪文英。咁而家咧就入咗去胡佛圖書館嘅收藏。呢個係汪精衛嘅供詞。所以潘旭貴雖然我哋大家可能唔知道佢係邊個，但係佢呢個功勞都幾大嘅。佢收到呢個供詞，佢保存住啲文物啦，又加上佢知道一睇落去，哇！原來呢一樣嘢係咁價值連城嘅，係咁重要嘅。對於考究歷史啊，甚至喺以前嘅嗰個角度去睇，對於呢一個嘅人可能會日後有啲乜嘢嘅幫助，都會有幫助㗎啦。呢啲係啊，我想問柴博士，你覺得即係你從文獻嗰方面嚟睇佢啦，你覺得佢呢啲係屬於歷史嘅文獻啦，抑或係藝術品啦，抑或兩樣都係啊，或兩樣都唔係啊？你覺得係點？因為即係我覺得係好特別啊呢一類嘅嘢。如果我去睇嘅，通常我會講一句説話：文史不分家。因為喺文學嘅角度去睇，佢確實係一啲嘅詩詞啦，可以好有一個睇得到佢點解會寫呢一啲嘅詩啦。
咁係咪作為一種嘅書法，其實都可以去值得考究啦。咁如果佢講到佢歷史嘅，咁呢個嘅肯定係點啦？一來呢啲係好重要嘅歷史人物，而且佢哋去寫嘅會係一啲關乎住以前嘅一啲嘅可能感觸，或者可能係一啲嘅歷史上邊發生過一啲嘅事情，然之後再去寫翻出嚟嘅，都會係有一啲嘅線索可以去考究得到咯。所以佢哋去咁樣去做呢一啲，例如講有一啲咁樣嘅文物可以保留得到落嚟咧，可以諗翻下以前究竟係有一啲乜嘢嘅事去發生過。即係如果可以再加埋嘅，頭先會講到好多一啲時間啦、人物上邊啦，甚至可能係喺啲地方上邊嘅咧，咁就更加值得研究嘅。因為我哋去研究歷史嘅，通常不外乎嘅時地人事，咁可能講文學嗰方面嘅，就通常會加埋啲感想啊，點解會有呢啲咁嘅書法啊，其實都可以去考究得到入邊有啲乜嘢嘅真憑實據，可以再深入啲研究一下咯。佢哋通常喺以前嗰啲文人雅士啲作風咧，係會你贈咗一首俾佢，跟住然之後人哋就會和佢一首，提翻佢，咁即係會喺呢啲嘢嘅上邊咧，我哋就可以睇得到一種嘅交流，即係唔淨止係睇得到，喂，你嗰個嘅身份可能係一個嘅監獄入邊一個嘅囚友，但係其實我哋再去睇得到嘅，點解一啲嘅囚友入邊佢哋都可以有一啲咁樣嘅文學水平？我會比較重視啲喺呢一方面咯。文學水平嘅又有啦，仲有嘅就係佢哋點解要去寫呢一啲？點解唔可以寫其他嘅嘢咧？即係佢哋原本係咪識嘅咧？又或者佢哋喺監獄入邊識嘅，點解知道大家會有呢啲咁嘅文學水平？然之後再去互相去用呢一啲嚟到去交流啊、溝通啊，哇！呢啲真係好有研究價值㗎。係。咁呢個咧，我爸爸回憶錄咧特別有講，呢個咧係汪時景嘅作品。我爸爸就講，佢覺得咧，佢嗰啲字由大寫到細，佢覺得係特別可愛。你覺得咧？呢一個佢由大寫到細係有個原因嘅。原因嘅就係佢開頭嘅就會係講一啲嘅詩詞啦。咁佢右手邊嘅就係好多觀眾朋友都會知道啦，《大江東去浪淘盡》即係蘇軾嗰一首啦。咁講佢赤壁懷古，即係講一啲名人點解會係真係又要感慨年華老去，唔受人哋重用。咁同埋就係啲人名點解會係細啲咧？一來嘅就係要去講翻呢啲詩詞先至係個重點，人名嘅佢哋會細啲嘅，原因就係你唔可以去搶晒人哋風頭噶嘛，嗰啲先至係個主角，而呢一啲嘅係個配角咯。呢個咧個作者咧就係高齊賢，佢係中文秘書，佢係喺儲文儀底下做嘢嘅。咁我覺得佢啲字好特別，佢啲書法唔知係咩派，但係我覺得即係有佢嘅特色。佢通常去到尾筆嘅時候咧，收筆嗰下好用力，即係去睇得到佢一來寫字，其實佢不嬲都好講究、好用心，同埋佢開頭寫個筆咧，通常會幼啲嘅，通常會幼啲，跟住佢去到壓筆嗰下、收筆嗰下咧，通常會粗體。咁呢個亦都係佢自己嘅寫字嘅特色。呢個可以值得去研究㗎。佢仲有好多特色嘅嘢可以去注意喎，例如嘅佢喺隔離嘅，平時我哋睇慣嘅就可能係一啲標點啫，但係可能我哋而家咁樣去睇嘅，佢除咗有一啲嘅句逗之外，仲有一啲嘅圈喺隔離，係代表住嘅係可圈可點，係要突出嗰個嘅詞語，同埋就係要講翻呢個先至係一個嘅重點。其實呢一啲喺好多嘅手稿喺以前嘅，即係講五四運動之前啦，咁當然會特別多啲啦。但係喺五四運動之後，佢會比較多標點之後咧，可能有好多嘅文人雅士仍然會沿用翻呢啲句逗嘅方式，用翻可圈可點嘅方式咧，呢啲更加先至係珍貴啊！呢一個咧係我婆婆陳碧君嘅寫俾呢個蘭叔咧，就係、是、屈向邦，即係漢學家屈向邦
嘅一封信，就係講佢病咗，佢喺監度病咗，咁樣咧佢就即係附幾首詩，佢自己嘅作品嚟。咁可以睇得到嘅係以前陳璧君同佢而家呢一封信度所寫嘅係會有少少唔同，唔同之處在於佢嗰陣時，佢話佢自己病緊，佢啲字都開始潦草，即係睇得到嘅唔係佢唔想寫好啲字，而係佢身體狀況係真係冇辦法。所以點解會頭先會講嘅好多嘢係值得去考究原因，我哋可以喺呢一張信嗰度可以去睇得到咧。佢入邊嗰啲嘅字係真係開始潦嘅時候，都已經顯得到佢嗰個嘅身體狀況係冇以前咁理想。係，但係都仲睇得到。一陣間我哋會睇一啲咧仲潦啲，所以咧江康虎所寫嘅，我覺得佢嗰啲字都幾特別。佢嗰啲用啲字眼啊，或者用啲文字嗰啲佢特別之處咧，佢下邊係個草字啦，即係佢當然佢寫完自己個名江康虎，咁平時可能我哋寫係花草樹木個草嘅，咁但係佢咧就用嗰個部首嗰個草字，原因嘅就係代表住佢呢一個去寫出嚟嘅，唔單止係速去寫成咁簡單。仲有嘅就係佢用嗰啲嘅文字咧，都係用翻佢自己最原本嗰一種咧，可以去突出得到喺佢嗰個嘅文學水平啦。二來嘅就係可以睇得到佢自己嗰種嘅用心。咁但係咧，佢選擇呢個草同呢個草唔同，係啱一個對，一個上一個落，收筆起筆。都係用唔同嘅字咧，嗰種嘅文學水平就已經可以顯得到出嚟㗎啦。亦都可能又係藝術嘅選擇，你覺得靚啲，讓兩個一樣嘅冇咁冇咁特別，咁所以佢用啲特別啲嘅都唔定。呢個咧就係正話我提過嘅陳璧君喺監度寫嘅詩，咁咧大家可以睇到咧佢嗰啲字跡到呢個地步咧，就比以前嗰個咧就更加老土，所以咧亦都可以代表佢嗰陣時個身體應該係越嚟越差。我哋亦都可以睇得到嘅就係可能頭先嗰一張咧，應該會係比較早期少少嘅，而呢一張就會係比較晚期少少。有好多嘅唔係話淨係講佢嗰啲嘅字體咁簡單啦，見到佢有好多可能都未必咁確定嘅時候，佢寫咗落去，再查翻，再喺隔離補翻個字。以前嘅見佢嗰啲手稿咧，係好少會咁樣查咗，跟住再喺隔離嗰度寫過。可能喺佢身體上邊，一來已經未必話負荷得到；二嚟嘅佢以前可能講佢寫字嗰啲咧，寫得唔好嘅，我可能會重新寫過。而家呢啲都已經冇辦法再重新寫過。呢個咧，雖然佢係咁草喎，但係而且喺監度寫嘅咧，佢呢個咧。上高印咗雙字盞，即係我公公嘅留名嘅信盞，所以我覺得呢個好特別，而且有即係呢個係啲花啊咁樣，所以亦都雖然喺監度都能夠用到自己中意嘅紙嚟寫嘢，同埋有一樣我想講一講嘅咧，就係我婆婆即係佢哋報紙即係新報都有報載，就話咧佢喺個法庭嗰度話咧，我冇命坐監，即係你如果要判我咧，你就判我死刑，佢哋就係判佢終身監禁，所以咧呢一個對佢嚟講咧係好大嘅折磨，生不如死，真係。所以可能從呢啲咁嘅寫作睇得出佢嘅心情係點樣嘅，同埋到係佢喺監嗰陣時，呢個時候佢個丈夫已經死咗。你呢個年呢度你可以睇到，係啦，係墓誌嚟，係啦，咁樣應該真係48年。頭先丁亥，而呢一個墓誌啱啱落咗一個。差一年係咪？差咗一年嗰啲字已經爭咁遠，咁樣咧，佢個丈夫死咗，佢已經同啲仔女冚唪唥分開晒，
最親近嘅人冚唪唥都坐監，唔係坐監48年嗰陣時，陳公博啊，即係最親近嗰啲親信都槍斃。係，所以咧嗰陣時佢係好慘嘅。所以佢有辦法可以喺監嗰度用詩詞嚟抒發下啲感情，所以我哋都覺得都係一件好事嚟嘅。嗱，我哋今日可以睇得到。係啊，咁同埋亦都好多謝嗰啲幫手去送信紙啊，係啊，仲有嘅就係繼續可以保留住呢一啲嘅書信啊，咁嗰啲人亦都要多謝佢哋咯。係，同埋即係我爸爸能夠咁辛苦帶住呢一批嘢出嚟，到今日我哋可以同大家分享，咁我覺得呢個係好難得。山長水遠，真係大陸去到香港，再跟住去輾轉去到美國，仲有即係呢一方面嘅文學啊，監獄文學啊，係咪好多嘅？抑或好少嘅？即係外國文學咧就聽過 prison literature，但係咧係中國方面啊，係咪比較罕有咧？其實喺以前嘅係會比較罕有啲，因為你都未必話真係有咁多嘅人可以有咁樣嘅文學水平，可以話因為呢一個人文學水平高，所以我幫佢保留住呢一啲會講嗰個人嘅文學水平啦。二嘅就係你夠唔夠膽咁樣去做，因為你可能嘅係同政府嗰種嘅諗法上邊唔同嘅，你譯咗佢二，隨時可能小則嘅就工都冇得做，大則嘅可能俾人抄家，咁所以喺呢一個嘅獄中嘅文學喺中國嗰方面係會相對少，即使可能我哋而家見得到有好多嘅可能以前坐過監嘅佢啲嘅文學作品啊，或者可能係有一啲嘅書啊，佢係可以去寫到出嚟，但係唔好忘記，可能有好多嘅都會係後來佢哋未必可以係真係帶得到出嚟，佢係後來出咗嚟之後再去寫翻出嚟咯。係冇錯，仲有即係咁樣咧，又可以反映到呢啲政治犯嘅呢件事咧，係比較近來先至有嘅。即係當呢可能佢哋呢一批人，唔知會唔會係即係第一期先至有咁多？算係會，可能會係嘅，係比較早期嘅，係啊。呢啲咧係龍餘生寫俾尤敬蓮。尤敬蓮咧係照顧我婆婆喺監嗰度照顧佢嘅一個侍女嚟嘅。呢個又係好特別嘅情形。佢咧就生平咧就一路都有一個侍女照顧佢。呢個尤敬蓮咧就唔識字嘅，咁我婆婆咧就教佢教佢寫字啊咁樣。咁樣佢入咗監之後咧，呢個尤敬蓮咧就聽講佢哋講咧，日日去個監嗰度咧去照顧佢，帶飯俾佢食啊咁樣。咁即係佢辛苦嗰陣時啊，幫佢揼下骨啊嗰啲咁樣嘅嘢。咁樣龍餘生咧見到呢個咁嘅情形咧就好感動，就寫咗詩嚟紀念呢一件事，送俾尤敬蓮嘅。後來我爸爸講佢喺香港都見到佢。係啊，係啦，但係而家即係冇晒聯絡。希望如果佢嘅後代能夠睇到，知道曾經龍餘生大詞家寫過4首嘅作品，俾佢個媽媽，我希望佢哋都會開心。或者可能睇下會唔會有其他相熟嘅人會真係會認識到佢哋嘅，或者可以再講下咯。咁會有更多嘅故事去講得到出嚟。係啊，好難講啊！即係呢個都係我哋出版呢一批資料嘅目的之一。因為入邊咧有好多個人，唔同嘅人，佢哋有佢哋自己嘅後代。有好多嘢可能都唔知道佢嘅祖宗曾經坐過呢啲政治監，唔知道佢哋嘅收場，更唔知道佢哋曾經做過詩詞，係嘛？所以呢個係我嘅願望，希望大家如果真係睇到呢啲，我識得尤敬蓮啊乜嘢咧，通知我哋，咁咧我就好開心啦。
希望可以揾到更多唔同嘅資料去引證呢啲嘅事情咯。係啊，真係。高陽台呢一首咧就係我婆婆寫嘅，睇下。佢就寫喺中秋嘅，佢年日應該會係45年。45年，即係佢哋差唔多係啱啱被拘禁嗰陣時啊。佢好似係45年9月係啦，左右俾人捉咗。係啦，哦，有可能嗰陣時都未曾正式判入獄都唔定喎。未嘅，因為我記得嘅係大約45年9月嘅時候，佢去到屋企，跟住就話去拉佢哋，話有架吉普車咁樣去載走佢哋啊嘛。咁要揾翻呢個值得去揾喎，究竟其實爭咗幾耐嘅時間咧？因為我哋去睇到本書講嘅係佢會寫係新歷年嚟㗎嘛，係寫新歷嘅。咁但係如果我哋再睇翻個舊歷，爭幾多咧？因為嗰段時間好近，9月大約係11號左右，本書寫嘅。咁然之後，我哋再可以睇翻，到時可能查翻下萬年曆啊，睇得翻佢究竟爭咗幾多嘅時間去寫呢一啲嘅資料咧，其實都值得去考究。我哋正話提過蘭叔，佢寫過一封短信俾蘭叔，呢個咧係蘭叔俾佢嘅。呢度咧，佢真係非常之有特色嘅。佢呢度又會寫住新會，跟住又寫江州。其實呢啲咧，我哋去睇得到咧，佢用個地方名，再去講咧，會唔會係有一啲嘅人名咧？舉個例，如果講新會嘅，大家會熟悉嘅，一定係梁新會，即係梁啟超。咁如果講唔係新會甜茶，係啦，唔係講呢啲喎，即係講係康有為嘅，講佢老師嘅。講康南海啊嘛，咁所以呢啲都係會用翻個地方名。咁江州咧就係陳璧君，因為佢嗰個嘅鄉下就喺嗰度。哦，呢一個嘅賈國先就應該以前係啲黨部嗰啲人啦。咁佢就應該係寫俾陳璧君啦，因為佢寫住汪夫人雅鑑啦，即係會係送俾佢啦。呢個咧又係陳璧君嘅作品。即係如果我哋可能排翻一個次序，講嗰個時間，邊個先，邊個後，一來睇到陳璧君嘅字，究竟佢嗰個變化如何；二來嘅亦都睇得到佢個身體狀況。咁亦都可以睇得到嘅就係佢想寫啲乜嘢嘢俾出邊。即係頭先啲字都已經係比較潦草嘅時候，去到呢一個時間，隨時都係48年之後。呢一首咧有樣我想提出嚟講下嘅咧，就係我哋今次出單行本嗰陣時咧，再睇過下嗰啲字跡，究竟佢係寫咩字？終於咧，我哋研究咗。我話我哋咧，其實就係我哋嘅編輯幫我哋咧研究，原來呢個係個美字。美儀係邊個咧？就係我媽媽。點解佢叫美儀咧？因為個個人都叫佢做咪咪。點解佢係咪咪咧？就因為佢喺法國出世，佢就個名叫做 Louise Michel。咁佢個即係乳名咧就係咪咪，但係一路到年紀大咧，人哋都係叫佢做美美嘅咪咪。所以咧，我哋先知道美儀係我嘅媽媽汪文星。即係可能呢啲都係佢哋平時之間嘅稱呼嚟。係啦，美儀係啦。呢個又係陳璧君嘅作品。呢個又係有雙照樓印嘅。呢個係有冇講幾多年？冇字。呢個又係400啦，都睇得到啦，啲字已經寫得好辛苦啊！呢個。所以一次過排晒出嚟，跟住再去順翻個次序咧，可能會再睇到多啲嘢。正話咧，我哋已經睇過呢一首啦。呢個佢係重抄咁，但邊個先邊個後咧就唔知。但係咧又係可以睇字跡。係，我估應該呢度啲字就會比以前會清晰啲。係啦，呢個會早期啲。龍餘生呢個詞學家，應我婆婆陳璧君邀請，
佢抽啲詞選出嚟咧，係送俾我爸爸媽媽，因為咧佢哋兩個咧都好中意詞嘅，亦都曾經咧龍如生係我媽媽嘅家庭教師。嗯。咁呢啲仲有一樣咧緊要嘅咧，就係佢選咗啲詞之後咧，我婆婆手抄咗呢啲字選嚟送俾我爸爸媽媽生日禮物。哇！呢一啲真係好珍貴喎，見得到咧，佢係寫住明月集，第一個就引到係李白嘅《菩薩蠻》，即係呢啲都係好重要，同埋佢會喺下邊嗰度寫住就係李白字太白，號稱連居士，隴西人。連個人物嘅背景嗰啲好清楚嘅喎，即係會睇翻呢一個人究竟係邊一度嚟啊，即係會係去介紹咗個作者，跟住再去介紹首詞有啲乜嘢嘅特色，同埋呢一啲詞嘅特色仲有一個嘅特色之處，可能之前嘅會同大家講過可圈可點，去提醒啲人邊啲係一啲嘅佳句。今次仲有啲唔同嘅喎，仲有一啲係講平仄添嘅喎。因為平仄嘅喺作詩作詞嘅，在於我哋廣東人咁樣去講嘅，通常都會我哋一講出嚟都知道邊一啲係平聲，邊一啲係仄聲。但係在於龍如生係一啲係外省嘅話咧，佢哋就可能話要畫翻啲標記俾自己睇，個歸字要畫一畫嘅，就係代表住平聲。例如個縮字嘅要動一動，係代表佢係仄聲。呢啲佢哋喺以前未必話真係會咁容易去個個字了解得到嘅時候，佢就要去畫呢啲嘅符號去提醒自己嘅咯喎。仲有我想提出呢度咧，有我爸爸嘅印章萬行。咁咧，我爸爸嘅爸爸，我爺爺咧就係金石家，佢係即係黑陶章有名嘅。咁呢個係一定係佢即係放咗間出咗嚟，然後再加上去。我估，但係或者佢入去嗰陣時帶埋入去都唔出奇，唔知。因為通常可唔可以帶到咁多嘢入去都成一個疑問㗎，所以呢啲都會未必啊，係未必，我覺得未必係啦。咁呢個咧明月集，明月集咧就然後咧有明月集續，有明月集再續，然後咧又有天風集，呢啲冚唪唥都係龍如生嘅詞選。嗱，你睇睇呢本天風集咧，呢度寫得好清楚啦，似隱韓居士所選宋詞，無錫薛邦賣君所寫記，文傑33歲壽。呢個講得好清楚。咁我哋後來咧就抄過薛邦賣，佢係邊個咧？佢原來都係一個幾重要嘅教育學者。佢啲字咧，我覺得好靚。佢哋抄成本嘢，佢啲字都係點解咁多頁？但係咧，我想問下你，就係你估下嗰啲呢啲圈點嗰啲咧係邊個？即係嗰啲紅色嗰啲咧？唔知係我爸爸後來加上去啦，抑或係邊個咧？應該係揸得紅筆嘅，通常都會係一啲改卷先生。通常呢啲改卷先生嘅，咁如果係在於你媽媽以前係教書嘅咧，好可能係佢。即係我哋以前如果教開書啊，成手根本咧血染得風采嘅，紅色一樣嘅，因為全部都係揸紅筆所而造成嘅一啲嘅印記。咁而無端端點解會去攞支紅筆去做一啲嘅圈點咧？原因嘅就係因為佢拿起上手，嗰支就係嗰支。咁所以佢哋會用紅筆一啲都唔出奇。但係平常嘅人會唔會用咁多用紅筆咧？我唔覺得會。即係平時可能我哋自己帶起身嘅，即使有筆，都可能係一支藍筆或者係黑筆，作嚟可能我哋簽名啊，或者可能有一啲嘅文件需要去填啊，最多會係咁，但係唔會
無端端會拎一支嘅紅筆出嚟㗎嘛。咁所以呢個紅筆係一個好重要嘅印記，睇得到咧，可能係你媽媽寫。而且係即係我爸爸出咗監，帶咗出去喺香港後面，係，跟住再去補翻佢上去都唔出奇。所以睇呢一本咧，我哋可以睇得到，隨時佢已經係分咗2、3個時期去寫。例如嘅人哋送俾佢嘅時候，當然係一個時期啦。跟住之後再會唔會有一啲嘅係去補翻講一啲嘅紅筆嘅印記啊、圈點啊，跟住佢哋再有其他嘅附加嘅上去咧，可能已經係分咗2、3個時期啦，都唔定，唔一定係一個時期可以去寫得晒㗎。講起詞咧，我婆婆喺監度手抄雙照樓，即係我公汪精衛嘅詞作，有小優雜詞，又有一本叫做長短句，喺入邊咧又有3首係我爸爸何文傑寫嘅嘢。有幾個人嘅合作，有即係講起人與人嘅關係咧，就呢度可以睇得到。全部都喺同一本，而且就要一個一個咁去寫落去。係啦。一來係睇得到佢哋嘅功夫啦，二來嘅就係睇得到佢哋會係嗰種嘅關係，嗰種嘅親密啦。係啊。即係無端端點會無端端寫？你唔會隨便係啦，寫完之後交俾隨便一個人嚇，唔會嘅。咁樣咧，呢個咧就係正話講嘅小優雜詞。呢個咧嗰啲字咧比較大啲。呢個特別咧，就係佢係喺呢度嗰啲字，好似正話有雙照樓，印咗雙照樓3隻字，但係你揭喺後邊就睇到江蘇蘇州監獄。係啦，所以咧呢啲係我婆婆喺個監獄嗰度慢慢咁樣寫。睇得到啲字嗰陣時，仲係非常之整潔啊！一行係好對齊啊，同埋佢所寫嗰啲字嗰啲嘅特色咧，未必話即係同我哋而家所用嗰啲嘅寫法咧係會好相近。即係我哋就咁去睇呢一啲嘅字眼，例如嘅可能我哋會睇到個倉卒2個字。個卒字通常我哋就咁而家寫嘅係冇咗九爪邊㗎嘛，但係而家嘅話咧，即係而家就冇咗九爪邊啦。我哋睇得到嘅，佢係寫咗有九爪邊嘅喎，即係嗰種嘅寫法係會同而家係會有啲唔同。咁而另外嘅可能會再有其他嘅地方咧，都會再可以去睇下會唔會再有呢啲咁唔同嘅地方，去印證得到啊呢一張嘅手抄款其實就係陳碧君所寫。呢個金柳曲，我公寫俾我婆婆嘅一首好好嘅詞。例如個氣字，佢中間會寫個細字啦，又係特別唔同啲㗎嘛。所以從呢啲嘅字詞上邊咧，可以一字一句咁樣去寫翻，或者去睇翻出嚟咧，就睇得到啊呢一啲係佢嘅手筆，佢嘅特色所在。咁佢嗰種嘅寫法，例如我哋會睇得到嘅孫中山去寫三民主義個文字，佢係會倒穿頭嘅。咁而佢呢一啲嘅寫法，可能個細字今次佢會唔同，即係個氣字嗰度會係個細字啦。又或者之前我哋睇得到嘅倉卒，佢會多咗九爪邊啦。呢啲亦都係佢嘅特色所在。咁講起即係人與人之間嘅關係咧，我就覺得呢2個作品咧，可以好清楚咁樣表達出嚟。點解咧？因為咧呢一幅咧係有1、2、3、4、5、6、7位人一齊同紙一齊作嘅詩詞。齊博士。哇！呢一張真係睇到我大開眼界。點解會咁樣講呢？原因嘅頭先何女士都講咗，7個人排開咁樣去寫。當然可能有陣時佢哋去寫嘅時候，一個就寫頭，一個寫尾，跟住有啲係寫中間，甚至可能係一個一個咁輪住寫都未定。即係睇得到嘅係佢哋7個人一條心，係就係要做好呢一樣嘢。咁做好啲乜嘢嘢呢？好明顯就係講呢一句。
孟行兄歸期有日，即係話呢一啲係佢知道自己可以就嚟離開得啦。咁代表住就係希望有一個嘅祝願，雖然佢哋自己都會寫咗臨別依依，未必會好捨得，但係都希望出到去何孟行出到去之後咧，有一個好嘅前程啦，同埋就係睇得到佢哋嗰啲嘅文人雅士嗰種嘅心情啊，或者佢哋去寫嗰種嘅方法啊，例如佢哋寫嘅係暮子初春，即係代表住暮子就即係講1948年啦。咁有啲嘅就會寫係暮子春，即係代表住係一個嘅季節啦。咁有啲就寫暮子2月，就再具體啲啦。可以睇得到佢係喺幾時嘅。當然佢呢一個嘅2月，咁究竟係新歷定舊歷先？寫得天干地支嘅，應該都會係舊嘅。咁同埋睇得到佢哋嗰啲嘅唔同嘅人士啦，喺邊度而嚟啦？呢個係翠微啦，呢個荷塘啦，呢個就惠陽啦。好多呢一啲咁樣嘅可能鄉下啊，或者佢唔同嘅人士啊，都可以去睇得到。特別在於呢一個嘅名陳容府，呢一個其實一睇落去代表住嘅唔係淨係佢個名咁簡單，佢係外表代表住一個美男子。哇！呢一個個名優秀，即係同其他嘅文人雅士拼埋一齊嘅時候，更加顯得出到呢一種嘅佢哋嗰種嘅文學水平啦，係非常之高。我呢度突然間呢度睇到呢個係高齊元，你正話睇過佢啲嘢，佢呢度寫300年來未有之大辱。即係佢哋認為呢一個都係未曾試過有，未曾試過啦，冤獄啦，呢啲都係從呢一種嘅方式上邊咧去表達出嚟咯。同埋未曾試過有咁多個文人走埋一齊喺度吟詩作對。互相勉勵，放監嘅時候送啲詩詞呢個真係，即係喺以前嘅可能講話咩放監啊，可能講聲再見，或者留低俾一啲嘅信物就俾咗佢，就作為一個告別啦。又或者未必係一定要講話監獄入邊嘅，可能講話而家啲同學喺最尾嗰一日翻學最尾嗰日 last day， 可能寫啲嘢啊喺件衫上邊啊。而家就會係咁。以前咧鋪開一張紙，各自去寫自己嘅心情，寫自己嗰啲嘅詩詞，呢個就係以前嘅方式。哇！呢一張非常之經典，我點解用經典去形容呢？去睇得到嘅同樣地都係講暮子春嘅時間，即係講1948年嘅春天。何孟行就嚟出翻嚟嘅時候，佢就真係用咗呢啲嘅言辭去寫孟行仁兄將行，即係話你就嚟出翻嚟啦。所以咧就會因附五古並提，即係話送咗呢一首嘅五言古詩就俾佢啦。所以呢一個我會覺得非常之珍貴，同埋佢睇得到咧佢嗰種嘅珍貴之處。五言古詩點解佢會寫到嘅係7個字咁樣一行去寫咧？點解唔5個字咁樣去寫咧？原因嘅就係佢要慳住啲字，冇紙去寫，咁所以佢哋就會盡可能就會用晒所有嘅空間去寫佢出嚟。但係話就話係用晒佢所有空間喎。我哋睇得到佢呢個人嗰個嘅書法咧，大開大合，非常之瀟灑。係啦，佢哋選擇用大字嚟寫。呢個徐迪山曾經做過宣傳部嘅一位秘書，佢呢度嗰啲字咧都好似跟住佢咧都大咗嘅，因為我哋正話睇過佢啲詩稿，就啲字冇咁大。佢呢度寫就係暮子春初啦，咁而後邊嗰度咧就寫仲春啦，即係話春天都差唔多完嘅咯喎。因為佢代表住佢種嘅都已經係差唔多已經過咗一半嘅時間。所以呢個好值得去睇。何孟行先生佢就嚟可以出翻嚟嘅時候，有好多人喺入邊嗰度同佢餞行。
又係可以代表佢哋啲人入邊嗰啲人嘅心情同埋嗰啲關係，同埋佢哋覺得或者唉，你個後生仔你可以出去鼓勵下佢哋。同埋頭先嗰張亦都可以睇得到咧，係好鼓勵佢。一來嘅我哋可以睇到好多詩詞入邊嗰啲嘢啦，二來嘅就已經寫到明佢英年力學。代表住嘅，你都仲係正值壯年啦。你出到去嘅時候，好好去把握多啲嘅時間，去有一啲嘅恒心去學習啦，發揮自己嘅才華啦。咁事實上佢喺日後全部做到。我啱啱都想講呢一句，佢曾經收藏過呢啲咁嘅嘢，會唔會一路咁樣即係鞭策佢自己？我舊時嗰啲嘢唔能夠遺忘，佢自己做咁多嘅嘢，就係因為呢一段咁樣嘅時間，佢2年幾以嚟嘅一種嘅經歷啦，加上佢自己嘅親人啦，咁佢呢一啲正正就係佢一個嘅工作上面嘅動力。例如佢去到香港之後，佢會入咗大學嗰度工作啊，又佢會喺其他唔同嘅地方嗰度會去發表一啲嘅文章，會去翻譯啊。其實呢一啲都會可以見得到佢咧，工作之餘，亦都要佢有其他嘅地方去抒發翻佢自己嗰種嘅心情，同埋嘅就係佢咁中意去寫嘢或者去翻譯嘅時候，會有唔同嘅揾一啲嘅地方可以去發表一啲文章咧。喺以前當然嗰個嘅空間會係比較大，咁但係你都要揾到個地盤先得㗎，又俾佢揾得到喎。例如可能講彩虹雜誌啊、文學世界啊，嗰啲正正就係佢揾到翻嚟嘅一啲佢發表文章嘅地方。當時嘅香港有好多呢啲咁嘅機會，係啦，我都諗下，如果我哋有人咁樣寫詩詞鼓勵我哋，叫我哋好好去做人啊，可能我哋都會勤力啲。哇！如果真係有嗰啲咁樣去寫詩詞去鼓勵嘅，你唔敢懶啊！肯定一種嘅好好嘅鞭策，即係你可以見得到以前嗰班嘅朋友點樣去鼓勵佢，佢就要繼續喺度，但係我所有嘅寄託喺晒你身上，就要交俾你。不過咧，而家啲人都有咁嘅心情，不過咧表達就有啲唔同啦。係啊，可能打出嚟啦，或者可能寫出嚟嘅機會係少啲啦。好，今日好多謝唔好客氣啦。齊博士幫我一齊講呢啲嘢，同我分享下。我每一次再睇呢啲，我都好感動啊，覺得。每一次睇落去都會有唔同嘅感覺，同埋可能有一啲嘅新發現都未定，所以間唔中就要拎出嚟去睇下點樣去溫故知新。就大家咧，而家咧，我哋出版咗嘅書嘅電子書又有，實體書又有，可以同埋我哋一齊分享下啦。多謝。好，唔該。